好重薯仔味呢個，好熱啊，好吸引啊！賣相仲出緊煙嘅，都可以叫下我同我吹下水啊，我會好開心嘅，非常之飽。大家好，我係 Tony 啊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嚟到呢個天神橋商店街啊，因為咧喺2024年嘅9月咧，我哋其實都拍過一條去介紹呢一個地方㗎啦。咁佢咧就係全日本一個最長嘅商店街啊，全長咧總共有2.6公里嘅，咁行晒咧唔係好停留咧都要大概40分鐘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 update 下啦，因為都接近2年冇喺呢度拍過啦。事不宜遲，出發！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天神橋嘅1丁目啊 ，total 我冇記錯應該係有7丁目嘅，行到最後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開始出發啦。而家係閒日嘅下晝大概3點幾到啦，所以好多鋪頭都係冇開嘅。今日係星期一，有間拉麵鋪啦。呢個係一個冷麵喎，好似都幾吸引喎。咁佢仲有其他唔同嘅味道嘅，不過而家咧就準備中，6點會再開嘅，有機會試下。咁呢個時間都唔係啲即係放工時間啊，或者返工時間咁樣，都係比較少人流嘅。同埋呢邊1丁目咧都係比較多餐廳，可能行前少少咧會有返多啲嘅賣一啲生活百貨啊，一啲即係比較多市民會去行嘅鋪頭。咁嗰邊咧會再多啲人。同埋今日咧會喺呢度食嘢啦，會食春區嘅，因為天神橋商店街呢度咧比較出名嘅餐廳咧，其實就係春區壽司啦。咁我之前都拍過嘅，都有大概接近1年冇食啦。咁今日咧就可以試埋喺呢條片度同大家講埋嗰一個嘅食評咁樣啦。再行前少少咧，就見到羅神啦，亦都有啲賣蔬菜嘅鋪頭啦。呢間叫做摩利啊，食拉麵嘅我都食過嘅，不過就我覺得一般般咯。佢係雞白湯拉麵嘅，我就係食最上面呢碗咯。咁呢度咧都係賣啲食物嘅鋪頭啦，叫做葉屋啊，係賣蔬菜水果咁樣嘅，都非常之多人喎呢間鋪頭入面。蘋果嘅價錢啊，清心苑嘅蘋果10蚊一個，198 yen，側邊嗰個都係啦，色水非常之靚仔嘅。呢間之前經過嘅時候都唔係好懷疑喎，佢係叫做大阪茶社啊，入面會有啲即係平時大家飲抹茶會有嘅杯啊或者碗咁樣咯，都可以入去兜個圈喎。哇！啱啱嗰間鋪頭啲杯啊碗啊都幾靚，同埋唔貴咯，大概5000零 yen 都有成交啊，所以大家如果離開天滿橋又中意啲碗碟碟陶瓷嘢咧，都可以入去兜個圈嘅。我本身睇啱咗隻杯，不過咧佢得一隻咯，同埋係有啲裂紋咁樣，咁佢就話 display 就賣唔到啦。咁再行多一陣咧，就會去到呢個天滿宮嘅位置啊。咁其實咧佢最出名咧就係供奉學問之神菅原道真嘅，俾大家望一望呢度嘅環境先。咁啊，每逢考試季節咧，都會有好多嘅考生咧嚟到呢度去祈求考試順利。除咗學業之外咧，健康啊、工作啊，都會有人喺呢度去祈求嘅。咁我哋之前都拍過入面㗎啦，天神祭嘅時候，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另外一條片啦。咁今年嘅天神祭好似係7月24同埋25號咯。咁到時再睇下會唔會喺度拍啦。天滿宮呢邊咧，其實係接近天神橋2丁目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由1行到2咧，或者行晒2咧，都唔需要話好多時間嘅。一路行睇下啲鋪頭啊，都係好多民生嘅產品賣嘅呢度。再行過少少咧，嚟到呢間叫做中村屋啊，係賣可樂餅嘅，係非常之出名。Tabelog 上面嘅分數都好高嘅，咁唔使排隊，我哋就嗌一個試下啦。啱啱咧就問 staff 啊，邊個係最推介？佢就話呢個可樂餅啦，100 yen 啊，5蚊港紙。而家都有啲人喺度排隊啦，試一試先，熱辣辣嘅。好重薯仔味呢個，好熱啊！咁佢除咗呢個可樂餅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款式，例如牛肉啦，跟住炸豬扒都有嘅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啲連鎖嘅餐廳啦，例如餃子之王醬啊、Sukiya 啊，跟住對面咧會有松屋㗎。行到尾咧，天6、天7嗰邊咧會有一間麥當勞嘅。過咗條馬路之後咧，呢度都依然係天神橋2丁目啊，不過都好接近3丁目㗎啦。呢度係有個南深町站啦，咁我哋之前食嘅燒肉店萬兩咧都係喺呢個站出嚟嘅，不過第2個出口。咁呢個位置就明顯多翻啲人啊，同埋開嘅鋪頭都比較多翻啲。一路行過嚟咧，都見到有唔少嘅藥妝店㗎，最少見到已經有4至5間㗎啦。咁呢度亦都有一間書店啦，不過就唔係好多客人喺入面啦，應該都好多年㗎啦。就咁睇佢個裝修同埋外觀，呢間鋪頭都幾特別喎，係主要賣昆布㗎咯，都開咗勁多年啦，睇得出，亦都係好有年代感嘅。過埋呢個馬路咧，就到天3嘅位置啦。有間 cafe 啦，係可以食下啲刨冰啊，飲下咖啡。仲有啲意粉可以食嘅，單品600 yen 咯，即係30蚊就有一兜意粉。賣刀嘅鋪頭啊，呢間叫做國松印物
店啊，啱啱有個觀眾撞到我，嗌停咗我，撞過㗎啦，已經喺第二個位置。所以大家如果見到我咧，都可以叫下我，同我吹下水嘅，我會好開心嘅。行前少少有一間麻辣燙啊，呢間係韓式嘅麻辣燙啊，我係第一次見麻辣燙冇人喺門口排隊咯，可能呢個時間唔係啲 lunch time 或者晚飯時間啦。夜晚就正路會多翻好多人㗎啦。呢度有間叫做丑丑嘅肉包店啊，即係類似菜肉包啊、饅頭咁樣嘅鋪頭咯。咁天神橋商店街呢度咧都有極之多間嘅居酒屋咁樣嘅，夜晚係非常之熱鬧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個時間都冇乜人飲酒㗎啦，相信。竟然有一間 Pizza Hut 喺度，我屋企附近都有一間，但係喺大阪係比較少見到有 Pizza Hut。我自己就多數食多麵爐啫。呢間 Hanamaru 大家都見過我食好多次㗎啦，都幾好食㗎，有機會大家可以試一試。烏冬店嚟嘅。前面呢間佢呢個泡芙好似幾吸引喎，叫做 Cream Kitchen 啊，好多甜品喎佢哋呢度。佢哋仲有放題食㗎咯，即係1個鐘係淨係食佢哋嘅甜品咯，係幾吸引嘅，淨係睇啲相。隔離又有一間麻辣燙啊，叫小谷姐姐。呢邊有一間陶器嘅鋪頭啊，入去兜個圈望下啦。我最近對呢啲陶瓷嘅產品都有啲興趣，因為過到嚟天神橋四丁目呢邊咧，有間叫做西洋茶館啊，咁佢門口 display 呢啲蛋糕都幾吸引喎，一件就760 yen，即係30幾蚊港紙咯，好靚喎。佢係有橙、香蕉，跟住朱古力同埋 cream， 有唔同嘅款式嘅。下面呢款都靚喎，檸檬味。呢邊有一間燒肉嘅鋪頭啊，價錢都唔貴喎，680 yen 有一兜，咁啊唔同款式嘅燒肉啦。剪頭髮嘅鋪頭啊，叫做美妝館，咁係收下晝5點半。咁喺天神橋商店街呢度行街係幾舒服㗎，同埋佢係有瓦遮頭咯，因為今日都係落雨啊，大家見到，咁所以都行得舒服嘅，又唔算話好多人啦呢個時間。哇，前面呢度咁多人喺度排隊嘅，試食喎，食咩呢？缺餅啊，好似係。有間好大間嘅扭蛋鋪喎，呢間係連鎖店嚟嘅，心齋橋嗰邊都有好多。千鳥屋啊，一個賣日本一啲比較傳統嘅零食咁樣啦，紅豆嘅銅鑼燒啊，都有好多分店啊呢度。去到天祿嗰邊仲有一間嘅 Can Do 啦，啱啱好似已經經過咗一間㗎啦。呢間就有2層啦，都係啲類似100 yen店咁樣，側邊就有卡拉 OK 啦。呢間都靚喎，係啲家品嘅鋪頭嚟嘅，叫做 Simple House 啊。呢邊咧有間便當鋪頭啊，叫做 Cook Deli 啊，哥謝啊。夜晚6、7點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開始減價，咁都會有好多人喺度買啲減價嘅便當啊、餸咁樣㗎。門口已經擺咗好多炸雞啦，亦都有間肉出超市喺度啦，有2層嘅，就咁睇有條扶手電梯上去，非常之多人喎。咁喺天神橋跟四丁目呢邊咧，就有一個 JR 嘅天滿站啊，大家搭環狀線咧就可以喺天滿站落車，跟住喺呢度行街㗎啦。咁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同埋接近天滿站附近咧，明顯嗰個人流係多翻好多嘅，因為即係比較出名嘅鋪頭啊、餐廳咧都會喺天5、天6嗰邊。呢間天滿旗都係平時都多人食㗎，同埋佢個裝修環境都好舒服。呢個位置就正式進入咗天5嘅位置啦。好明顯咧，走廊啊係窄咗好多嘅，可能係啲鋪頭都可以將啲嘢擺出少少嘅緣故啦。非常之多謝大家，我哋個 WhatsApp 掃貨群組咧已經開到第11個啦，已經有300幾位朋友加入咗㗎啦。咁如果入咗嘅朋友咧，就唔需要再入其他 group 㗎啦。去到11咧，都係會鋪同一樣嘅嘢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 shopping 啊、執平嘢啊，或者中意啲服裝啊、波鞋咧，都可以入 group 睇一睇嘅。咁入 group 嘅時候咧，開靜音，因為有時可能歐洲啊、外國有啲優惠掉出嚟嘅時候咧，已經係凌晨㗎啦，有機會會嘈到大家嘅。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好，我哋嚟到春區嘅本店啊，喺天神橋5丁目呢邊入去食啦，唔使排隊，因為我對上一次嚟係要排到去後面呢個位嘅。直入啊，非常之熱鬧，不過都坐滿晒咁滯。我哋係坐喺一個望住師傅壓壽司嘅位置，都有英文同埋中文嘅 menu 嘅。大家如果睇唔明日文呢，就可以叫 staff 俾 menu 咯，咁佢哋就明㗎啦，因為都好多外國嘅客人。我哋嘅第一碟啊，呢個係鰻魚啦，跟住拖羅三文魚，呢個係金槍魚啊，好吸引啊賣相，同埋嗰個 size 都大嚿嘅，因為咧同隔離嘅客人坐得好近啊，所以咧個鏡頭會近我少少，都幾吸引。試一試先，同埋係睇得出好新鮮。嚿三文魚咧，雖然唔係三文魚腩，但係咧都好好食，好新鮮。跟住呢個咧金槍魚咧，大家見到幾大嚿個刺身，同埋嚿飯係握得好實咯，即係我就咁夾都唔會夾散佢。金槍魚有筋，條筋都幾大條。我哋試一試呢個拖羅啦。金槍魚一般般，不過冇筋嗰啲位係唔錯嘅。
菠蘿好食，佢嗰個比例啱啱好咯，我幾中意呢個。跟住咧就到鰻魚啊，鰻魚嗌咗兩款，啱啱食嗰嚿係呢個普通嘅鰻魚，跟住咧嗌咗呢個火隻鰻魚，大嚿勁多咯。咁呢個個飯就散少少啦，係火隻三文魚啊，係我好中意嘅火隻，都大嚿。跟住咧，火隻鰻魚啊，仲出緊煙嘅，因為啱啱另外一嚿鰻魚係凍凍地嘅，分開食。有種好似去咗食魚心嘅感覺啊！即係有睇過我之前拍另外一條壽司店介紹咧，都知邊間係魚心㗎啦。最後一 round 啊，嗌咗呢個鰻魚蛋卷，因為好多我左邊同右邊嘅客人都有嗌，幾吸引我見到。同埋咧，再 encore 呢個火隻三文魚。不過咧，我冇特別睇啲價錢，佢好似都係500幾600 yen 兩嚿咯。呢個鰻魚卷就唔知幾多錢啦。轉頭埋單，再話俾大家聽成張單幾多錢，啱啱整出嚟。鰻魚卷唔錯，不過咧個蛋如果再嫩啲會開心啲，有啲熟。最後埋單4345 yen， 即係215蚊咁上下咯，非常之飽。咁我覺得唔錯嘅，但係就未去到話即係必食啊！你哋嚟到大阪一定要食呢間咁樣，試一試係無妨嘅，即係唔會失望咯。咁而家5點15分啊，接近啲收工時間咧，明顯就越嚟越多人啦。啱啱經過啲居酒屋咧，都坐滿咗一半或以上嘅。天五呢邊再行過少少咧，感覺上好似去咗啲香港比較舊式嘅商場咁樣啊，即係有多翻少少雜貨啊，或者係一啲服裝啊，但係啲服裝咧就係可能年紀大少少嘅客戶群咁樣咯。行到差唔多天神橋六丁目嘅尾段啦，再前面咧過埋呢條馬路就去到七丁目噶啦，但係都冇乜嘢特別行噶啦，因為大家見到前面都係露天嘅，冇瓦遮頭嘅，可能有幾間餐廳咁樣啦。咁天六呢度個尾段咧就有一間麥記嘅，跟住就係界根線啊地下鐵嘅天神橋跟六丁目站。咁如果搭界根線過嚟呢個站落咧，就最近呢個六丁目㗎啦，一落嚟就係。咁另外咧，天神橋六丁目呢度咧都有好多拉麵店係比較出名嘅。咁我喺 IG 咧都有介紹過一兩間嘅，咁大家可以去我 IG 嗰度睇啦。大家咧如果中意呢一類型介紹一啲日本比較特別嘅商店街咧，都有好多嘅。咁如果今日呢條片有1500個 like咧，我就再開箱另外一條比較特別嘅商店街俾大家睇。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就歡迎 comment 咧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